我係我係 Chelsea，嚟到我哋最後一日嘅行程啦。係啦，我哋咧而家咧就係喺橫濱呢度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喺橫濱呢度咧就翻去成田機場嗰邊嘅。咁講翻呢間酒店先，呢間酒店咧就係11點鐘 check out 嘅。超推介，我想講成個酒店嘅氛圍係好舒服啦。如果你話喺附近嚟2日1夜嘅話咧，歇一歇又唔想揾太貴嘅酒店嘅話咧，呢間係性價比之選嚟嘅，因為佢所有嘅嘢都有齊晒，日用品啊、化妝品啊、入浴劑啊，或者係咖啡茶全部都齊。頭先佢勁近個停車場啦，咁你上落都好方便啦。我就建議拍翻喺近 lift 口嘅嗰個位咧，咁就最好啦。咁你因為上落酒店咧，其實大概1分鐘你已經到㗎啦。咁所以你拍近啲嘅話咧，你上落啊、落篋啊都好好啦。成間酒店都好舒服啦，好正路啦啲嘢。咁價錢又唔係話真係太貴，最緊要係好方便咯呢一樣。又或者除咗係自駕遊嘅朋友咧，其實如果係選擇喺橫濱咧搭 NEX 走嘅朋友都好推介，因為佢呢度咧距離橫濱站唔算話好遠嘅啫 ，JR 嗰個站，咁所以可以沿住橋咁樣推篋，咁就唔需要落地搬嚟搬去咁辛苦。咁我哋咧今晚咧其實係搭9點半鐘機嘅，咁但係我哋都唔會太晏去到機場，因為我哋咧一早喺機場嗰度係預訂咗一啲嘢啦，咁就喺機場嗰度要攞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會早少少去還車啦，咁我哋就喺成田嗰度還車嘅，咁中間咧我哋都可能會停一停啲 SA 嘅，不過就睇下我哋喺橫濱呢邊咧就行幾耐啦。我哋沿住咧琴日行嗰段路啦，咁跟住就冇入 New Woman，咁我哋咧就去咗另一個方向，一路向直行，就嚟到咧高島屋呢一度啦。咁我哋高島屋係一個我好中意嘅地方啦，因為佢有齊晒所有嘅化妝品牌啦、名牌啦，同埋有嘢食嘅。佢啲嘢食都唔錯。之前喺新宿嗰間高島屋咧，最尾一日都係同媽咪食咗個好好食嘅壽司。咁就都大部分百貨公司上面嘅餐廳咧，都係算係有保證嘅。所以我哋咧而家就過嚟呢度食個嘢，咁跟住咧我哋就會行一陣街嘅。咁應該差唔多大概3點左右，我哋就會出車，咁就會去成田嗰邊，因為咧呢度過去我睇個車程大概1個鐘多啲左右啦。咁如果唔塞車就 OK，因為今日星期日。我哋啱啱咧食完嘢又行咗陣街啦。但因為咧入面咧講明唔可以拍片啦，咁所以我哋就冇拍到。冇錯啦，咁我餐廳可以拍。咁我哋咧就上咗去上面食嘢啦。咁其實咧高島屋上面咧都有好多唔同嘅餐廳嘅。咁咧我唔知係咪因為今日星期日咧，全部都排好長喎。咁我哋就上到8樓咧，先開始揀咗2間餐廳排嘅，我哋分別就。咁我哋最後就食咗一間係食 pizza 嘅餐廳嚟嘅。咁係一間意大利餐廳啦。咁係食 pizza 啊、意粉嗰啲啦，老實講咧幾好食嘅。性價比唔錯，同埋因為佢咧唔係話好貴咧，價位講緊係 pizza 可能1000零yen去到2000yen左右，跟住啲酒都係30幾蚊港紙一杯，咁同埋甜品啊同埋意粉都好出色，咁啊超級推介。我哋3個人嗌咗2個 pizza 1個 pasta， 係食咗9800幾yen。係啊，所以係其實幾抵我覺得。同埋咧嗰間鋪頭咧個氛圍係好好嘅，佢咧都係用一啲火爐啊咁樣咧去焗 pizza 啦。咁其實我哋喺出邊睇嘅時候咧都覺得幾正啊咁樣。咁咧上面咧全部嘅等位咧個方式都唔同嘅，佢有啲咧就係撳機啦，就好似喺香港 Google 咁樣撳機啦。有啲咧就係你攞咗張飛之後咧就等嗌名咁樣啦。咁有啲咧就寫字啦。我哋呢間 pizza 嘅呢一間咧其實就係自己寫名嘅。咁你就寫低咗個名，咁你就坐低就可以㗎啦。咁就佢就會到你嘅時候咧，咁你就會嗌你個名啦。咁記得一定要齊人咧，咁樣先可以入到去嘅。咁 overall 嚟講都真係幾好食，同埋咧，我想講呢度咧喺 New Woman 咧同埋高島屋咧呢度咧其實有幾棟百貨公司嘅。如果唔係話最後一日嚟嘅話咧，可以慢慢時間 shopping。咁咧，我頭先喺高島屋就買咗買咗個耳環，同埋咧上一個聖誕包裝咧真係好鬼靚，我想講，遲下再同大家分享。我哋而家咧就準備翻去架車度咧，就出發去 Narita Airport 啦。咁咧上咗去咧 New Woman 上面嘅嗰一間戲院嗰度啦。咁佢上面咧其實就我哋上次有去過㗎啦，已經係咁都有啲小船張啦，咁啊攞咗啲小船張。哆啦 A 夢嗰張好得意。叮當就叮當啦，哆啦 A 夢。乜嘢啊？我係睇哆啦 A 夢㗎嚇，你先至睇叮當。扮後生。好，我哋而家咧就翻去架車嗰度咧，擺低晒啲嘢，咁跟住咧就出車去成田機場嗰邊啦。掂個碌蔗。飛機嘅，勁近咯呢個機場，係啊，啟德個機場又好難嘅。
架低咗。哇！做咩事啊？前面啊！我哋咧就喺一個 PA 度停低咗。係呢個咧係最近成田機場落車個位嘅 PA 嚟嘅。係啦。咁佢就唔係 surface area 啦，咁所以咧呢個 PA 咧就細少少，佢係 parking area 嚟嘅。冇錯啦，咁咧呢個叫做咩啊？我哋唔知有冇讀錯。佢叫酒，因為日文酒井咁樣嘅，佢叫做係。咁咧呢個係一個比較新少少嘅 PA 嚟嘅。咁雖然佢係 PA 啦，但係佢都有啲嘢食下，咁有得去廁所啊咁樣嘅。咁我咧見到好多嘅 comment 都話咧呢度咧係你去經成田嘅話，好多人都會喺度停一停、歇一歇咁樣嘅。咁同埋呢度係好近成田嘅，你係睇到有飛機，因為我呢個直升機。你喺呢度咧係行再揸過去咧，大概15分鐘左右啦。咁但係我哋就會直接咧去 Toyota Rent-A-Car嗰度咧就還咗車入咗油先嘅。而家係4:04左右啦。咁我揸咗大概1個鐘頭多啲，因為頭先咧中間咧就有啲塞車啦，同埋咧佢應該咧中途咧有交通意外，咁所以咧大家有個好得意嘅位就係大家都好快咁讓路，跟住俾架車咁樣過咗去先。係啦，呢個都係我哋第一次體驗。哇，其實都好多嘢食喎。多有松屋啊嗰啲咁樣啦。仲有 Starbucks。係啦，咁所以如果大家係揸車過嚟呢邊嘅話，就都可以過嚟呢度感受下啦。我自己覺得就 OK。呢個 PA 咧唔算話好多人，其中一個最大原因係咧呢度咧基本上你唔去 Narita 嘅話，其實你都唔會太經呢邊嘅，咁所以就唔係話好多人會過嚟啦。咁我哋就未必會喺度食嘢都，咁但係睇到咧呢度咧都幾大個 area 嘅，咁有松屋啊，有呢啲麵啊咁樣食下啦。咁跟住咧佢仲有少少麵包、乾糧啊嘢飲買嘅。好，我哋咧就去埋廁所啦，兜咗個圈咁咧就執咗少少行李，然後我哋就出發咧去入油先啦。記得咧還車前咧一定要入爆油，然後咧先還車。好，第一次咧係喺機場呢度咁樣還車。哇，好爽啊！想講，因為咧每一次搭咧 NEX 咧翻嚟嗰程咧，我成日都係會病嘅。而家今次咧搭私家車極方便，又唔需要咧搬住好多行李。因為咧，譬如我自己一個人咁樣啦，我自己一個咧係一個大篋再加一個細篋，其實上落咧，如果搭扶手電梯係真係比較危險啲嘅，咁就每一次都要搭 lift 啦，變咗咧行路嗰啲時間咧就全部都要預長晒。咁今次咧直接去到機場，咁就勁方便，又唔使搬，行得好快喎。嗱，呢度有油站咯。算啦，唔好啦，去到先。係啊，我驚唔夠啊！你搭完個 highway 唔見咗一格咧，又要再搞過。係晒我哋。我哋還車啊嘛。10號出口。我個油缸係喺左邊。よろしければ確認を押してください。静電気除去シートにタッチしてから給油を開始してください。係。いろいろ使えるハッピーカード。お得に給油ができ、ポイントがたくさん貯まります。係啦，剩好多，你唔好喐出嚟就得㗎啦。咦，又彈咗咯喎！係啊2000幾yen應該啱啊，今次。你 check 咗先。好，我哋啱啱咧就入咗油啦。頭先咧發生啲意外，唔知點解咧入咗一半咧突然間停咗，跟住我 check 車咧原來未入晒。大家記得一定要入爆個油先至係啊嚇。咁咧我哋咧就會入咗錢先嘅，然後咧就會用呢一啲機咧就會去找翻你頭先嗰啲錢啦。噔噔，好，咁我哋而家咧就去還車咯。Let's go。好，我哋就嚟到咧成田嘅 Toyota Rent-A-Car 啦。咁呢架車咧就成功還咗啦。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咧
係搭咧佢嘅 shuttle 過去嘅。咁頭先我哋去嘅嗰一個油站咧，其實同呢度咧係2-3分鐘距離嘅啫，同埋非常之大，所以都好建議去嗰一個嘅。因為我驚咧喺 SA 嗰個咧，我哋再揼咧就會揼到咧又揼多咗一格油半格油啦，叫做咁樣，咁所以就唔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擺低啲行李先，擺低呢度 OK。我哋啱啱好俾完錢，跟住咧原來咧係搭 shuttle 咧係要攞 ticket 嘅，咁咧然後就俾 ticket 佢咧就可以啦。咁啱就有架 shuttle 啦，就係去 Terminal 2嘅。如果你係 CX 嘅話，記得嚇。但係我唔知佢呢個咧係咪有得落 Terminal 1啊？好，咁我哋而家咧就上車先。拜拜，Toyota Van 卡。我哋就落咗車啦。佢喺呢個29號嘅車站位嘅。咁咧，我諗應該全部咧，你係租咗車嘅咧，佢都會嚟29號呢個位㗎啦。咁我哋咧係等咗一陣啦，跟住就上咗車，跟住過嚟咧，其實2-3分鐘就到啦，其實超方便。好，我哋咧成功咧就坐低咗喺 check in 嘅個大堂嗰度啦。比我 expect 嘅時間咧係快好多，因為我大約係預6點半左右啦，就嚟到機場。因為通常咧我預計係我哋班機咧9點半，咁3個鐘之前就到達機場。咁講翻還車先，頭先還車咧，我哋就好順利啦，因為咧係好大間呢間 Toyota Van 真係。咁我入嘅個車位都好大啦，咁你拍低咗之後咧，其實就好快有人過嚟做啲 checking 啊咁樣啦，基本上佢都係望一望咁樣嘅啫。今次咧 ETC 咧，我哋其實就係俾大概6900 yen 嘅啫。咁其實比我想象中係真係平啲。我哋最貴嗰段咧，其實就係由橫濱翻嚟呢一度用咗3000幾 yen 咁樣嘅。另外，因為我哋早還車，早1個鐘頭還車咧，佢而家就可以退翻1650 yen 俾我哋嘅。咁所以總共咧，我哋係報翻4700 yen 嘅啫。咁另外咧，我哋油費咧，頭先就有個意外啦，咁唔知點解入第一次突然間就彈咗槍啦。咁我以為冇理由1000幾 yen 嘅喎，5日1000幾 yen 咁離譜。咁唔係嘅，咁我 check 多次係入唔晒。咁跟住又再入多次啦。咁總共咧大概入咗4000 yen 左右嘅啫。咁即係話咧，我哋而家補翻咧大概係8700 yen，連埋我哋嘅租車錢啦，咁就係69000 yen。即係我哋今次咧大概用咗8萬 yen 啫，成個自駕遊係3個人，好抵啊！好抵啊！因為包埋泊車費喎。係啊，我哋唔係俾咗好多錢泊車嘅啫，所以都非常之 OK。下次嘅話咧，我諗係我直頭一落機我就攞車啦。或者喺呢邊咧機場酒店度瞓一晚咁樣，叉飽電之後，第二日咧就早起身去攞車，咁咪仲 perfect。好，點解而家我哋仲未 check in 咧？原因係咧，我哋咧其實有啲嘢係未拎嘅。係，我哋咧又喺 WR Amazing 度買咗嘢啦。咁因為上次個喺福岡嘅體驗咧非常之好，但係奈何福岡嗰陣時咧，佢哋個 locker 就係喺博多站嗰度，變咗我哋係早一日去拎，跟住再 pack 行李。但係咧，佢東京嗰度咧超級方便，咁就喺成田機場或者羽田機場都有 locker， 咁所以大家可以兩手平平。我哋今次其實冇買話好多手信翻香港嘅喺我哋嘅旅程當中，咁因為我已經 book 好晒啦嘛，咁就而家我哋去攞。WR Amazing 咧，如果上次有睇我哋條片咧，其實攞嘢咧，佢哋係有佢哋專屬嘅一啲 locker 嘅。咁佢哋嘅 locker 喺成田呢度係擺邊咧？其實就係喺 JR 站入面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要入翻閘。當然啦，如果你係搭 NEX 啊搭 JR 過嚟嘅話，咁你就唔需要出閘啦。咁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哋咁樣揸車嚟，或者你用計呢啲方法嚟嘅話，咁你點算咧？好簡單嘅啫。我哋而家咧就會落翻 B1 呢一層嗰度。咁然後咧，我哋就要買飛咧去入場嘅，即係話咧我哋要入翻去閘入邊。但係咧係會有一個 special 嘅 ticket 咧係可以買嘅。其實咧都好方便嘅啫，因為 WR Amazing 咧一早就已經咧有個 website 啦，話晒俾大家聽喺邊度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就要去 C 呢一個位。佢有 A、B、C 嘅，咁你咧揾翻 C 就可以啦。C 呢個咧就係 JR 嘅 ticket office 啦，咁咧就可以問佢咧就買一張嘅飛，係啦。咁我哋兩個人就買2張啦。咁嗰張飛咧就係入一出咁樣嘅，咁係應該就150 yen 嘅啫。好啦，我哋就買咗呢張飛啦。咁呢張飛喺邊度入咧？好簡單，喺 C 呢個位咧，你啱啱咧買完啦，咁我哋就直接喺隔離呢度咧就有個入口位噶啦。等等。就喺度啦，由頭先咧入口個位咧一路向直行，向住廁所嘅嗰個方向一路行啦。呢一個位男廁女廁呢度咧嘅隔離，噔噔就係 WR Amazing 嘅 locker 啦。哇，其實好方便喎！好方便啊！如果搭 NEX 嘅朋友真係超級方便，我想講唔需要入閘，咁就可以嚟拎。係啦。雖然咧我哋係俾咗150 yen 啦，但係因為用 WR Amazing 咧，成日佢哋都有啲 promo code 啊或者係券，其實我哋今次係平咗幾千 yen 咁樣，咁就可以用我哋嘅折扣碼咁樣去買。好，我哋而家咧就攞啦。咁首先咧要有翻咧原本你訂咗嘅嗰個 QR code 先啦。咁跟住咧仲要攞埋你嘅 passport。
非常之緊要個 passport， 然後咧就 scan 咗個 QR code 先啦，跟住咧你一路咧跟住啲步驟咧，其實就好快可以咧攞到噶啦。而家要 scan passport， 記得一定要攞你個 passport， 係你訂嘅嗰個人個 passport， 而唔係求其一個人個 passport 啦嚇。跟住咧仲要咧留翻你嗰個咧 show 翻你嗰個居留嘅嗰一個 ticket 出嚟，係啦。好，跟住就要影相，哇咁快影到，又好快。哦， OK 好，然之後咧就可以睇到咧你係買啲乜嘢啦。跟住咧喺個 app 嗰度咧就會入翻咧呢幾個 number， 咁咧就可以成功啦。哦 ，OK， 好，俾完錢啦，然後咧我哋就要再影多一次張相，每次都好快。勁快就已經 detect 到。好，好，跟住咧就係9號，咁我哋要撳咗佢先。開咗啦，9號。哇！哇！咁大袋嘅，我哋買咗原來。啊 pack 得超好啊！成功！呢一啲咧全部都係佢已經係免稅咗㗎啦，咁所以如果你睇啱嘅話咧，就可以即刻咧買定先。咁我哋買啲咩咧就翻去先至再講。如果咧大家都想喺 WAmazing 嗰度訂嘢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啫。我哋將條 link 咧擺喺我哋下邊啦，同埋可以用我哋嘅 discount code。咁啊可以有 discount 嘅啦，咁記得啦。如果買嘅話咧，記得入翻我哋個曲啦。好，我哋而家咧就出翻閘啦，記得咧用翻你嗰張 ticket 出閘啦。然後咧我哋就快啲 check in 入場，去睇下其他免稅鋪頭先。我哋咧就入咗嚟啦。哇！今次咧比我哋平時嘅時間咧係用得多好多。係啊，因為我哋又要轉下篋啦，咁記得係每人23 kg 啦，咁都係 self check in， 然之後咧就再 back drop 咁樣，都係自己磅咁樣，就冇得溝埋一齊啦。咁所以就一定係逐個磅嘅。佢點解一定係冇得溝埋一齊咧？因為你 self back drop 嘅時候，你就一定係逐個過啊嘛，咁你咪冇咯。咁我見好多人都仲係諗住溝埋啦，咁當然都有得執篋嘅，咁但係個過程就有啲耐，同埋條隊有少少長。你睇下全部化妝品都唔係好多人，同埋咧成田機場嗰個免稅咧係真係好好行嘅。如果你係化妝品，好似我咁，我冇喺百貨公司冇時間買到嘅話，就可以最後一站喺機場度補貨。冇錯，咁我哋而家咧就兜個圈行下先。唉，嚟到機場咧，頭先我想講咧，呢一度咧 Terminal 2其實咧佢可以行嘅嘢就真係唔係話太多，我都已經好快兜咗個圈㗎啦。咁啱啱又行過咗咧呢個橙色盒嘅環節。哇！但係呢度係綠色嘅一大袋嘅，呢個係咧我頭先咧買俾師兄嘅生日禮物嚟嘅，因為應承咗佢買一係眼鏡一係 card case，咁啱喺機場見到有新款就買咗 card case 俾佢。係啊，買一樣平少少嘅俾我。啊唔係，嗰個係我心意嚟嘅。即係平啲啦，總之眼鏡可以配好貴嘅，喂。綠色擰轉之後咧就變咗橙色。係啦，呢度我就咧小姐又買咗條頸鏈啦，咁我就資助咗少少啦，因為費事下下都碌 debit card，咁我就仲有 yen 剩嘅，因為我今次都唱咗20零萬 yen 左右嚟，咁我仲有 yen 剩啦，資助咗55000 yen 落去。喂，5000 yen 都計得好記錄低先一定要，咪先？記得好仔細。唔好講你，仲要記錄低先，係55000 yen 我呢度資助咗。好，咁我而家再行下先。我哋咧就買完嘢啦，小姐又買啲嘢。我想講呢度啲酒咧係少到爆，係完全冇乜好選擇啊！所以我係買咗支咧桂枝味嘅細啫，咁其實我有飲開㗎啦已經。好慘係，只不過咧佢係平平地啦，咁樣6200 yen，咁我就買咯，因為平過香港太多。咁我哋而家咧就行過去我哋嘅嗰個閘口，我哋咧就係75號閘口，75咧係最遠。等等呢度嗱，其實頭先咧我哋就行晒呢一個 area， 基本上咧喺呢邊呢個 area 已經係最主要㗎啦。咁你如果過對面咧，其實就係主要一啲手信啊嗰啲嘢為主嘅。我自己覺得就我冇行過啦，唔知啦。咁我行呢邊為主啫，呢邊啊就令我破費咗55000 yen， 係55000 yen 啊嗰度。唔係好多錢啫嗰度。跟住爸爸頭先喺呢度食嘢。哦，係。佢係 food hall 啊，2樓喺2樓度食咗嘢。咁我哋而家過去75先，因為有啲遠。我哋啱啱咧就嚟到75號機呢度，原來佢上邊咧即係75、74上邊啊嚇，即係有間咧類似七仔咁嘅嘢啦。咁佢就有少少嘢食買，亦都會有啤酒啊，有水買添嘅。啤酒咧250 yen。哇，合理好多，上次喺福岡買一次好貴啊。300幾嘅，唔係我哋上次，因為上次飲生啤就貴咗啲。佢呢度都有生啤，生啤咧就500 yen。啊，好爽嘅！飲完再上機我哋。係啦，上機應該可以仲有一飲。我哋而家咧差唔多仲有半個鐘就可以上機啦。咁我哋咧，我哋翻香港再見，拜拜。
我哋就翻到嚟香港啦。嗱，今次搭咗4個幾鐘，我想講我哋係9點半喺日本度上機啦，跟住翻到嚟香港咧 landing 咧就係2點鐘。但係 OK 嘅，成架機都幾舒服，因為咧、CX 今次係轉咗一架大少少嘅機啦。係。咁我哋係坐中間，基本上成架機就完全唔爆嘅。咁今次搭咗4個幾鐘機啦，咁就有2杯嘢飲可以飲啦，咁有得試食下咁樣都幾得意嘅。咁啊，但係唔知點解咧個 UI 咧同我哋嚟嘅時候嗰架機咧有啲唔同，啲戲咧少過之前嗰個咯，唔知點解。超級少，我想講我揀無可揀，揀翻啲重複睇過嘅戲。 8日7夜好似過得好快咁樣，咁今次係第一次咧，又係3個人去旅行啦。咁唔知下次會唔會有挑戰4個啦？不過我哋下一次應該係2個人去旅行先啦，照計就。咁呢個咧就係我哋2024年咧最後一個嘅旅程啦。如無意外嘅話，咁跟住咧就要繼續翻工啦，然後又要儲下假，跟住先再去旅行啦。咁下一次去邊度咧係完全未諗嘅。咁啊有任何嘅提議咧可以隨時提議下俾我哋啦。咁我哋買咗啲乜嘢咧？我哋就會下一條片再講嘅，因為我哋今次都買得比較多嘢，咁所以就 separate 一條片咧就再講咗好啲啦。尤其是你買得好多嘢，今次係啦，咁啊今次呢個旅程咧非常之成功。如果大家咧都係想帶外父或者帶外母啊，或者帶老爺奶奶去旅行嘅話咧，都可以參考下我哋行程，係因為真係自駕遊嘅話就真係好舒服，尤其是可能佢哋老人家唔係好方便，又上又落啊，又轉車又等巴士，咁就揸車係非常方便嘅。咁希望咧我哋下一個旅程咧就快啲嚟啦。前提你要有假先。好，咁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中意條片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條片，未訂閱我哋頻道嘅 subscribe 我哋，拉埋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